歡迎嚟到你講牧師福。今日咧又準備咗一啲觀眾嘅信仰難題咧，俾阿林牧師去解答下嘅。咁我哋又嚟啦。點解會有天災人禍啊？嗰啲意外係咪神嘅安排咧？呢個問題其實背後咧有一個好大嘅假設嘅，就係天災人禍咧，同埋即係一啲唔如意嘅事情咧，一定係唔好嘅。我試圖從年青人嗰個經驗去分享啦，就係你打機，你一定遇到一啲難關嘅。咁呢啲難阻係咪嗰個設計遊戲嘅人一定設計咗落嚟咧？如果唔係，點會突然間出現嘅？唔會嘅喎。咁呢啲難阻係等你面對挑戰嘅時候，贏咗之後咧，你又可以升叻。咁人生其實好多呢啲咁嘅，我哋叫天災人禍好，人嘅唔如意嘅事都好咧，都係上帝容許去發生咧，讓人面對啲挑戰同選擇嘅時候，去思考一下自己有冇能力去克制、克勝呢啲嘢。冇嘅時候，咁我哋點辦咧？咁嗰陣時先會問天嘅。但係好可惜，好多時我哋真係遇到順境就唔會感恩，遇到唔好嘅咧就問天，就怨天尤人。你同樣態度面對順境同埋逆境嘅時候咧，你人生先學習到真正功課。咁如果有啲人真係話啊，咁點解我小朋友細個就會有大病啊咁樣，咁又點樣解釋？或者殘疾啊咁樣？問醫生都答唔到你咧，係咪？即係我哋入到醫院，醫生我哋個病啊，可能係咁啊，可能係咁啊，可能係咁啫，可能啫嘛。佢嘅醫學上邊未揾到個可能咧，一直解唔到咯咁樣咯。咁所以其實咧，你問點解咧，其實係嘥時間嘅。你問我，反而咧就係問下我應該點樣面對咧，點樣去生存咧？嗱，好簡單，如果醫生宣佈我仲有3個月命嘅，我點解得翻3個月命？你咪諗咯，得3個月你仲喺度諗啊？反而你諗下，我點樣善用呢3個月去預備我嘅死亡啦？係咪啊？你從一個積極嗰度諗諗，如果你能夠有時間預備死亡，係咪總過一個突然死亡嘅？咁其實佢唔係一件壞事嚟嘅喎，因為始終大家都要面對終結嗰刻，可能佢有機會預備係咪好啲咧？咁樣嗱，好奇怪嘅，我哋嘅命運咧就好想預知，就係幾時死又唔想預知喎，預知又覺得係悲劇喎。我覺得點解有人咁樣問係因為咧，就係有啲人佢遇到一啲好慘嘅遭遇，但係有啲教會或者有啲人就會話神想喺你身上面見到啲作為。呢啲我就最怕咯，有啲基督徒就係即係自己突然代表上帝去回答問題咯。如果你問我，我喺咁多年嘅經驗裏邊，我只能夠同你講，我真係唔知，我真係唔知答案得。我知道一樣嘢就係我與你同行嗰個係要。嗱，喺苦難當中嘅人咧，唔係要答案，係要有人同佢同行，有人支持佢。問就會問㗎，成日都會問嘅呢個問題。但係問咗大家都知冇答案，冇答案嘅時候咧，你積極嘅面對咧，反而係一件好事嚟啦。我哋好多例子嘅，在人生睇上嚟不如意或者係不幸嘅人生生出嚟，澳洲有個叫阿力啦，出世冇手冇腳啦，係咪先？咁但係佢而家成為咗全球一個激勵嘅演說家。你想象下一個咁嘅人，在正常人覺得對唔住啊，我哋會話廢人係嘛？佢生存落嚟做乜嘢咧？有乜意義咧？但係嗱，佢積極面對，反而帶俾我哋好大嘅鼓勵喎。咁今日多謝林牧師咧解答咗呢條咁難答嘅問題。咁歡迎觀眾咧都係可以留言啦、討論啦，可以問更加多嘅問題嘅。咁我哋下集見，拜。